今集我哋跟旅行團去到海南島度玩下，嚟到海口最熱鬧嘅地段行下，仲有好多地道嘅美食可以自己選擇。入住海花島酒店，睇下當時投資咗1600億嘅人工島有啲咩特色，同埋有啲咩地方可以行下。參觀埋有108米嘅南山海上觀音。跟團都可以感受到喺三亞出海嘅感覺，釣魚、唱 K、體驗下水上電單車，當然唔少得要食椰子雞火鍋啦。如果你都中意跟團比較輕鬆啲嘅行程，記得睇落去啦。今次咧參加呢個海南6天團咧，資訊就係以下呢個宣傳單張啦。除咗團費咧同埋燃油附加費等等咧，仲有一個服務費咧就係每日130蚊嘅。Hello， 大家好，我係星星。今集咧會跟上旅遊咧，會去海南島玩6日嘅旅行團嚟嘅。咁今次咧受邀請咧去睇下咧呢一個旅行團咧究竟有啲咩玩。而家就喺國際機場坐飛機出發啦 ，Let's go！ 今次係下午出發，大概個零鐘頭咧，我哋就到達咧海口嘅美蘭國際機場啦。落咗機之後咧，第一個景點就嚟到呢條騎樓街，好熱鬧啊！周圍都海口嘅騎樓街咧，大部分都係賣一啲手信啦、小食嘅攤檔啦、樓房啦，亦都有一啲咧係掛滿晒燈籠嘅屋㗎，咁啊都幾有特色嘅。海口嘅騎樓老街咧有成700幾年嘅歷史啦，咁呢度嘅建築咧都係由翻嚟嘅華僑興建嘅，咁好多咧都係融入咗中西嘅風格啦，揾到好多唔同類型嘅小店，咁而家咧亦都係自由活動時間，可以揾自己想食嘅嘢，我亦都見到有好多海南嘅特色嘢食啦。而家坐低咗咧，呢度咧有好多間小食店啦，其實大部分都係食一啲炒嘅海鮮啊、粉麵咁樣啦。咁我哋揀咗一間咧，呢一間係食海鮮啦。呢啲瀨尿蝦咧都係88蚊，不過咧我見到隔離台好似都係比較細隻啲嘅。見到呢個麵咧，好多店鋪咧都有寫喺門口嘅，係一個招牌菜嚟嘅呢一邊。由於我哋有啲肚餓咧，咁我就嗌咗個海鮮粥，呢度有蟹有蝦就68蚊。再嗌咗個豉椒炒蜆同埋涼拌青瓜，特別咧嚟到呢一邊咧，我覺得一定要試呢個糟拍醋麵啊！咁佢咧係酸酸辣辣嘅味道咧，都幾好味嘅。而佢個米粉咧，亦都係好彈牙，亦都係咧呢一邊咧最有特色嘅一個湯底啊！有啲人咧會拎嚟做打邊爐嘅湯底嘅。呢個麵幾好食，我哋你都可以試下。啱啱喺度食完海鮮啊，咁食咗161蚊人仔都幾抵食。咁大概喺度逗留咧個零鐘頭度咧，我哋就返酒店啦。除咗啱啱食嗰個麵之外咧，呢度有一個甜品咧都係好出名，都係必食嘅，就係清補涼啦。絕對唔係我哋香港食開嗰一種啦，佢哋呢一種嘅清補涼咧就好似糖水咁嘅，以椰奶啦、椰子水啦、糖水為個底嘅，咁再加上咧唔同嘅配料，可能係紅豆啊、桃膠咁樣嘅。今次嘅行程咧，我哋第一晚同最後嗰一晚咧都係住喺希爾頓嘅寬頻酒店，房間咧都係比較闊落啲咁啊，乾淨企理啦。洗手嘅位置咧同廁所嘅位置咧分隔開嘅，咁亦都係乾濕分離。早晨第一日咧 call 9點9，所以咧而家落嚟食早餐先。咁個早餐都係自助形式，咁款式都算多嘅，粉麵啊、蒸點心啊，亦都會有嘅。咁而家食嘢先。澄邁嘅福山咖啡風情小鎮，到嗰邊咧。我哋去品嚐下我哋嘅福山咖啡。嚟到呢個澄邁福山咖啡小鎮，咁可以飲下咖啡。咖啡咧都係無限添飲嘅，仲有啲糕點啊、番薯咁樣可以食下。呢個海南特產咖啡咧，如果中意嘅話，都可以買翻去試下。之後咧，我哋出發去食午餐啦。咁有魚有蝦，亦都有9餸1湯。咁特別嘅菜式咧，佢會有個白切嘅白蓮藕。食完飯咧，我哋出發去楊浦鹽田啦。咁距離而家咧已經有1000多年嘅歷史噶啦，亦都係最早啦，保存得最完整嘅原始咧日曬製鹽嘅方法嘅古鹽場嚟嘅。火山岩石上面佢哋再曬翻乾呢種鹽咧就係佢哋最早呢種製鹽方法。咁呢種鹽因為咧佢冇雜質又冇啲泥沙嗰啲嘢咧，以前就係官鹽就進貢俾我哋嘅呢個朝廷俾皇帝嘅。呢個區咧仲有好多攤檔咧係賣鹽焗雞啦、鹽焗雞蛋、鵪鶉蛋或者一啲鹽嘅攤檔嘅。大巴3到5天味道都不變。哦，第一個啊，美女。
啊，幾塊啊65活雞沙的。呢隻雞就鹽焗雞啊，65蚊一隻。我哋而家坐低咗食呢啲鹽焗雞啊，嗰啲街邊檔，65蚊一隻，好大隻㗎。跟住咧，佢仲好好咁樣俾咗啲醬啦，同埋一個醃咗嘅蘿蔔。個雞都幾好食喎，好滑喎，好滑喎，唔鹹啊。佢仲俾咗呢個醬咧，辣辣地、酸酸地嘅，係咪啊？上車之後咧，我哋出發去海花島啦。咁當時咧係中國恒大集團咧用咗1600億咧去做一個人工填海嘅度假區嚟嘅。海花島電影城，咁佢哋呢啲地方嚟講，都係呢1600個億抌落嚟嚇，一草一木嚇，都係填咗海之後再種再整出嚟嘅。呢個叫同世界。不過同世界整咗個建築喺度，從來冇開放過嘅。反正恒大已經係破產，並且俾國家應該收翻嗰啲。而家咧就嚟到酒店啦，我哋今晚咧亦都係入住喺海花島1號島裏邊咧，其中一個最地標性嘅建築星塔裏邊嘅。今晚入住咧呢個海花希爾頓酒店啊，咁而家等緊拎房卡。咁我哋而家咧大概3點零鐘就翻到嚟酒店啦。咁你可以選擇去泳池游下水啊，又或者喺度附近行下，咁都幾靚嘅。呢間酒店房咧非常之大啊，尤其是佢廁所個位置咧非常寬敞啦，亦都有一個浸浴嘅位置啦。淋浴間同埋廁所咧亦都係個別分開嘅。特別中意去洗手嘅位置咧有雙洗手盆，非常之寬敞。酒店咧裏邊亦都有室外嘅游泳池同埋健身室選擇。喺酒店大概行咗幾分鐘就嚟到呢一度啦。帶到我哋嚟呢度呢，咁就自由活動噶啦，可以。今日夜晚呢，就係自己喺呢度揾嘢食嘅。呢個位置已經係佢最熱鬧嘅位置啦。咁有啲超市嘅，有啲點心店啊，或者啲烤魚店都有嘅。咁我而家喺歐力呢個位度行下啦，幾長嘅一段路呢，係一啲歐陸式嘅風格嘅屋啦。咁我覺得喺度影下相都靚嘅。咁但係鋪頭咧就唔算話好集中，因為有啲咧就冇開嘅。其實咧呢度咧嘅面積咧都真係好大㗎，行下行下咧，我哋就嚟到海花島嘅婚禮莊園啦。由一個主教堂咧加8個小教堂咧去組成嘅。夜晚8點時間咧，仲有一個燈光 show 可以睇到。睇完之後咧，我哋就行翻去風情美食街度揾嘢食啦。隨便嗌咗幾個餸之外咧，仲特別嗌咗個椰子飯。見到佢下邊呢個係椰子啦，咁啱啱咧佢就話一定要用老嘅椰子去做嘅，煙煙韌韌啦，食落去係糯米，有少少淡淡嘅椰子味咯。食完飯出到嚟咧，仲見到好靚嘅煙花，原來當日咧有啲特別嘅活動，所以咧有煙花同埋非常之多人。第二朝嚟食早餐都係自助形式，粉麵啊、炒粉麵啊等等都係自己拎嘅。一朝早咧食完早餐咧，我哋8點9咧就開始出發啦。由於咧我哋開始咧出發去到咧三亞嗰一邊咧，所以咧整個車程比較長啲，3小時嘅。咁中間咧會停一個休息站。嚟到南山文化區啦，咁睇一個有高108米嘅觀音啦。而家嚟到呢度咧，首先去食晏先。咁我哋今日晏晝咧係會食齋嘅，就喺園區裏邊度食嘅啫。咁然後咧就會係安排我哋喺度參觀一下啦。咁入場咧係需要買門票嘅。咁我哋個團咧已經包咗噶啦。等導遊咧買完飛，我哋一齊咧就行入去餐廳啦。海景素齋餐廳食飯。我哋坐裏邊，佢外邊有啲環境係可以望到呢個觀音食飯。今餐係食齋，但係好靚都。好似啲素好得意啊！呢個呢啲全部係齋嚟㗎，佢睇上去似肉，但係唔係啊！食完晏呢，我哋就行出去咧，去參觀一下咧南山嘅海上觀音啦。呢尊咧三面觀音咧高有108米啊，超越咗紐約嘅自由女神像嘅高度啊！坐落於喺海中嘅人工島呢個海上金剛洲，咁嚟到呢，我哋當然要入去參觀一下啦。由於呢裏邊呢就唔俾拍攝嘅，咁裏邊呢有個地方可以抄下心經啦，亦都可以搭 lift 咧上到去呢觀音嘅腳底呢一度呢去參觀一下嘅。但係呢就需要自己行翻落嚟嘅，咁又或者呢下邊呢亦都有一啲香呢係提供俾大家呢可以呢喺度呢參拜一下嘅。
喺度咧大概參觀咗2個鐘頭左右嘅時間之後咧，我哋就出發返酒店啦。大概個零鐘頭車程就會到啦。第3日咧，我哋住呢間酒店咧就喺23樓嘅，亦都係三亞嘅市區啦。咁而家大概咧3點4左右時間咧就返咗嚟攞房啦。咁今晚咧亦都可以咧喺酒店度咧享用佢嗰個自助餐嘅。今日咧同聽日咧都係住喺呢一間嘅酒店。咁陣間咧食完晚飯咧就可以咧喺附近度行下，咁附近咧都係市中心啦，比較方便啲嘅地方嚟嘅。嚟到房間啊，感覺呢間房咧同樣都係好寬敞啦，望出去嘅視野咧都係好開揚嘅。咁同埋咧有一張梳化啦，亦都有書台嘅位置。咁廁所嘅位置咧亦都係乾濕分離啦，同樣都係比較寬敞啲嘅廁所嚟嘅。大概5點半時間咧，我哋就嚟到咧酒店嘅餐廳位置，可以食自助餐啦。有啲麻辣鳳爪、中華沙律、菜、酸菜魚、蛋撻、意粉、菜、綠粉麵，種類咧就唔算太多，不過咧都應有盡有嘅。甜品啊、生果啊、沙律啊呢啲都會有。有啲白酒、紅酒、雪碧、啤酒、青島、可樂，佢連呢個清補涼海南嘅特色甜品佢都有。嚟到第4日啦，我哋去翻咧琴日食晚餐嘅地方咧去食呢個早餐嘅，同樣咧都係自助形式，咁都有多款嘅選擇，會有啲蒸嘅包點、炒粉米、炸物等等。佢呢間酒店有啲特色啲嘅海南嘅嘢食，例如好似呢一個糕咁樣，都係班蘭糕。特別中意佢呢一間咧有呢個海南嘅煙粉啦，亦都係海南特色嘅小食嚟嘅，味道咧係酸酸辣辣幾開胃啊！出發咧去到健康生活館啦，咁呢一度咧會有一啲健康產品啦，可以聽下，咁有興趣咧就自己可以選購。增強記憶力，改善睡眠。說得通俗簡單一點，就是如果我們經常睡眠不好，記憶力下降，頭暈頭痛。最後嘅位置咧，仲有啲特產嘅食品可以選購一下。嚟到大東海啊，亦都係三亞其中一個咧，好多人嚟游水嘅一個沙灘，同埋咧好多外國人都中意嚟呢一度。咁而家嚟到咧都見到好多外國人，特別咧可能係好多都係俄羅斯嗰邊過嚟玩嘅啦。大概逗留1個鐘頭時間。哦，都幾正喎，好大浪嘅。呢個就係呢度嘅地圖啦，咁佢都有啲餐廳啊，可以飲下嘢嘅。之後咧就嚟到食晏啦，咁好多人都話嚟到海南島一定要試下食椰子雞火鍋。咁今餐咧亦都有雞啦，有魚，亦都有啲蜆嘅。倒咗啲椰子水落去個火鍋度咧，咁大家咧就可以開始打邊爐啦。大概1點鐘左右咧，我哋就翻到嚟酒店啦。咁咧夜晚咧，我哋今晚咧就可以自己落去酒店嗰度食翻嗰個琴日嗰個自助餐啦，都係差唔多嘅款式嘅。晏少少咧係一個自費活動嘅，咁但係我哋呢個團唔算多人啦，最後咧就決定唔去嘅。本身係300蚊自費咧就可以去嗰個三亞嘅千古情嘅，咁所以咧我哋夜晚咧就自己咧落去下邊咧酒店食自助餐就得㗎啦。食完晚餐，我哋決定行去附近嘅商場度行下。喺呢個酒店咧，我哋行過去萬象匯，大概咧5-6分鐘都到㗎啦。我哋行過去睇下。今日嘅行程就係出海啦。三亞咧都好多人咧中意咧去坐啲遊船河啊，咁樣好似我哋香港咁。我哋今個行程咧都會有呢個遊船河嘅。咁個遊船河咧係大約玩2個鐘頭左右啦。咁我哋自己咧一團咧就係一隻船噶啦。坐船出海咧，又可以用另一個角度去睇下三亞嘅景色啦，亦都見到好多唔同嘅地標性建築啦。吹住海風咧，咁樣觀光又幾特別嘅。而家停定咗隻船啦，咁我哋大概喺船度咧玩2個鐘頭嘅，咁可以釣下魚啦，或者佢會包咗一個水上摩托車10分鐘嘅，咁你可以體驗，又可以唱下 K 啦，咁又或者可以食下水果咁樣喺度休息下咁樣，但係坐喺度都幾舒服喎，我覺得。見到好多人喺度玩緊嗰啲水上活動，好開心。
水上電啦，其實佢係兜一個圈，跟住翻嚟㗎啦，咁啊都幾好玩嘅。咁同埋咧就算你冇着泳衣啊嗰啲咧，都唔會濕身嘅。咁啊坐喺度吹下海風都幾舒服嘅。如果唔中意曬太陽嘅話咧，裏邊仲有啲室內嘅位置係有冷氣嘅。哇！啱啱有團友真係釣到魚喎，係一條紅衫魚嚟嘅。我哋9點出發，而家翻去啦。咁啊，大概喺度2個鐘頭，而家差唔多12點會翻到去岸邊。跟住咧就嚟到食午餐啦，都係8餸1湯啦，有魚有蝦，咁啊仲可以試下呢度嘅原光雞。原先咧行程裏邊咧就有贈送一個直升機嘅體驗1分鐘嘅。但係咧就因為咧有軍事嘅活動啦，就限制咗低空嘅飛行，所以今次咧就冇啦。食完飯咧，我哋出發去睇下一個中藥嘅品牌啊，咁啊了解下啦。雙手緊握，牙關緊咬，嘴都打不開。這個時候的話呢，把這個藥化成藥湯，反覆塗。跟住咧，我哋出發翻去海口啦，因為聽日咧我哋喺海口嗰邊嘅機場離開。翻酒店之前咧，我哋首先去食咗個晚飯先。坐咗3個零鐘頭，終於咧就嚟到咧食晚飯嘅地方啦。咁我哋中間咧頭先停咗一個休息站嘅。咁今晚食嘅晚餐咧會有一個吉祥煎堆。今餐咧就有蜆同埋一啲蝦，仲有一個砂鍋粥，仲有好多唔同嘅菜式啦。咁最特別咧就有一個好有儀式感嘅吉祥煎堆咧，最後送到啊！食完呢個煎堆咧，我哋就出發咧，大概1個鐘頭車程就翻返去第一晚住嘅酒店啦。我哋聽日咧就係10點3個字就準時退房去機場。所以今晚呢一間酒店房同第一日嗰間係一樣嘅。酒店咧都有室內同埋室外嘅泳池啦，亦都有 gym room 嘅。而家咧食埋個早餐咧就出機場啦。咁今日咧就約咗咧10點3嘅時間咧喺大堂等嘅。咁今日咧會搭1點幾嗰班機咧返香港嘅。今次嘅行程咧亦都玩到咁上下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